年好運，馬運亨通。唉，馬年好運馬咁啊，普普通通嗰啲啦，真係你真係嗰陣時真係好唔掂啊！真係。而家呢個係阿 Ken 啊，有人教，明年差唔多係呢個係嗬。今年馬年個馬字要年呢個足好運啊！呢個咧就係乜嘢年都啱嘅，鼠年好運，龍年好運，蛇年好運。好，馬到功成，冇錯啦，馬到功成，頭先咪有啦。寫咗啦嘛？寫咗未啊？但係寫咗啦，馬到功成寫咗啦。咁嘅樣，你寫正啲，寫正啲。係啊，係啊，好。佢就係俾呢個字你睇，有啲人唔識睇嘅就係睇個文，不過有條翼喎，係飛緊喎。啲小朋友過埋晒隊嘅。咁你咪試。唔係啊，有個串機寫乜嘢啊？係啊。我記得前年定係舊年啊，喺呢個油塘嗰邊啊，嗰邊咧。鯉魚門廣場？鯉魚門嗰度我講唔出，有利樓啊，有咩啊，油麗村啊，仲有嗰度有兩個。高駿苑。總之有一個地方咧，寫龍馬精神，唔係寫一點嘅。唔係我寫，即係你知啦，我哋學生都係寫一點嘛。佢妙，佢話呢個唔啱，咁啊我哋少少有講啊，呢個叫做貪個好意頭嘅多一點精神啊嘛。見佢當場可能有少少後悔啦，但係佢都死就我妙咁啊。唔係你響啊？精神就得啦。佢響就唔係你響啊。一樣啊。你嗌老師寫咩話？你嗌老師寫咩啊？以馬內利，好正版嘅，唔好嘈唔準料喎。寫你嗰種。哦，寫啊！寫我嗰種。寫嗰種咧，因為咧寫眼呢個都得，佢寫咗係質地筆㗎嘛，筆方向自己。你睇下嗰個味道唔同嘅，時間先俾你睇嚇。佢而家寫你個方法啊，睇嚟。唔好啊，唔好啊，我呢個方法。啊，賭波嗰啲啊。唉。二馬。以馬內利即係點解嘅？當堂斯文晒。以馬咩？以馬內利好似點解啊？係點解與主同在，主與我同在係咪？同在啊！與神同在，以馬內利即係與神同在嚟啊！即係嗰句咩意思咁？基督啊嘛！呢個係咩話嚟㗎？阿拉伯文。你真係有排講咩話嚟？係咪希伯來文嚟嘅呢個係？咦係喎，唔知啊，唔知係咪希伯來文咩唔知啊？跟住佢會寫中文。總之係以神同在，以馬內利就。係啦。哦。嗱，老師學你用偏鋒寫字啊！啊？學你用偏鋒係啊啊！係啊係啊！嗰個味道係咪唔同我有啲嘢問你啊，老師。老師。嗰個內字寫入字得唔得㗎？得，字係即係邊個啱邊個唔啱啊？兩個都啱嘅。